生日嘅朋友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心靈健康。你係一個中意笑、開朗活潑、好努力嘅人。你個人好純粹、好單純，中意探索新事物。你嘅溝通能力好強，中意同唔同人交流。有時咧都唔係好識得分是敵是友嘅。個人唔係好識得 say no，唔識得拒絕人，好中意幫人手，幫到人哋手咧，你就會覺得好開心，所以好受人哋嘅愛戴。喺感情方面，你對你嘅伴侶付出好多，好照顧佢。有時咧就係太照顧啦，令到隔籬嗰個咧覺得你管太多。結咗婚之後咧，以另一半為先。對方開心最緊要，你會因為照顧你嘅另一半啦，同埋你嘅屋企人好好咧而有成就感嘅。但係切忌囉嗦啊，記得俾多少少空間屋企人，保持一種咧美麗嘅距離。你覺得性係一種肌膚之親，有機會覺得利用性可以令對方死心塌地嘅。而財運同埋事業方面又點呢？喺你人生入邊，工作咧就好似你朋友一樣，你有一種親和嘅領導力，所以好適合喺一啲好穩定嘅大公司裏邊發展嘅。溝通力強，亦都好有團隊嘅性質，你好適合同一班人去合作。財運方面咧，亦都 OK 嘅，都幾旺嘅。但係咧就唔係好儲到錢，同埋咧成日都有人情債啊，小心啲，唔好亂借錢俾人。情感嘅勒索咧會問你借錢，同你講你唔係咁都唔幫啊。而你嘅生命課題係啲咩呢？大家有啲嘢想做嘅話咧，太衝啦，一定要做好佢。識得衝咧，又未必識得收科嘅。好多時未如理想嘅話咧，你就會怪責自己，亦都會用同一個方式咧去指責人哋。有好多嘢未必一定向好噶，咁要識得睇開啲啦。